大家好，我係 LL，我係聰安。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今日聰 L 住講，我哋又嚟試下新嘢。佢個名好長，係啊 SD Gundam G Generation Eternal， 係啊，係啊，好長。我哋就嘗試綜合晒所有嘢嚟一個超級懶人包。咁就等大家唔使咁辛苦，睇一條片就搞掂晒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大家想要睇深入嘅攻略啊，或者其他資訊啊，我都強烈建議大家睇翻其他 YouTuber 嘅分享嘅。我哋呢一個純粹係一個好粗略嘅一個 round up，就係話翻俾大家聽，由你一開始 download 個 app， 你應該要做啲乜嘢，到你每日個流程啊，甚至乎係一啲攻略嘅要點啊，咁樣希望大家喺開頭嘅時候用一個簡單啲、容易啲嘅方式去度過呢一個遊戲前期比較多嘢要適應嘅時候啦。好，咁第一咧就當然係要講到刷手抽啦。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呢一隻 game 其實算幾佛心啊。係啊，刷手抽嚟講，佢又唔使大家由零開始，又做一次個新手任務啊。咁亦都唔使大家 delete 個 app 重新刷過啊。咁我覺得已經係即係相當好噶啦。首先要講一講嗰個抽嗰個機制係咪？係啦，機體補給嗰度就大家玩完個新手任務之後咧，就可以去得到機體補給嗰度刷手抽啦。係啊，咁佢抽咧有分兩種嘅。普通嘅機體補給同埋有一張係券咯，係啦 UR 確定嘅券嘅。咁當然啦，就如果嗰張 UR 確定已經係一定有 UR 嘅話，咁就梗係唔好抽嗰張先啦。嗰個擺到最後先搞嘅。係啦，咁就抽咗現有嘅嗰4抽同埋一啲佢送俾你嘅補給券，抽晒先，跟住然之後嗰度個 result 還好啦。跟住先再抽嗰張 UR 確定，咁就睇大家想要嗰隻係乜嘢，咁就撳到你想要為止啦。咁樣，咁當然如果前嗰12石，即係嗰40抽，如果係唔好嘅話，咁我哋就當然需要重刷啦。咁就去到選單嗰度，撳翻返回標題畫面，跟住然之後左上角嘅選單嗰度就有個刪除使用者資料。撳完之後就可以再重刷啦，冇錯。呢一個咁記得啦，要 skip 咗個新手教學啦，係啊，咁就大家可以慳翻15分鐘時間啦，冇錯。咁就入到去就已經即刻可以再重刷過啦。好啦，咁講完刷手抽嗰個程序之後咧，咁啊當然要講下到底刷咩手抽好啦，係咪？綜合翻日本嗰啲官網嘅唔係官網，日本各大網站嘅一啲評級咧，咁就我相信大家都一定知道首位都走唔甩係 Exia 噶啦，一定係噶啦，能天使高達係啦，呢一隻就必定要有啦。第二隻日本嘅排名網比較強推嘅咧，就係自由高達啦。咁佢係一隻support 啦，咁佢亦都有 map 炮啦，咁所以係相當好用嘅。係啦，呢一隻 game 佢主要係有3大類嘅機體啦，盾啦，攻擊體啦，係啦，同埋 support 係嘅。support 好嘅地方就係佢可以有援護攻擊，你始終係要快殺到人哋為主啦，咁所以其實暫時又未有一隻真係好絕對需要用嘅彈系嘅機體嘅，甚至乎有一啲就大家抽到嘅 UR 就唔係太中意嘅，例如我都有嘅最是高達，最是咁佢又係嘅，呢個真係，其實好少人係用最是嘅，應該係。係啊，的而且確你抽到嗰下開心，但係用落你就知道係唔算特別好用，因為佢適性又唔高咧，咁佢又大嚿咧，咁又行得慢咧，咁所以就係麻麻地嘅。集缺點於一身嘅 UR 機。有人會講要莎莎比嘅喎。因為莎莎比同埋 Exia 都係行動力加1啊嘛，係啦。咁但係留意翻要升先有啊。冇錯，我哋當初
玩嘅時候就以為咦點解冇嘅？個個都話有得加一，但係原來係要升個角色升到上去45咧先有嘅。我覺得莎莎比好過 X 少少，嗯，佢攻擊力會好過 X 啊，我自己覺得係啦。但係不過佢當然 X 就初期有盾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處嚟咧，呢個就 X 初期個盾就去到中期就冇乜用。冇錯，係啦。咁所以大家就悉隨尊便。冇錯，自己揀有愛就好，係啦。係啦。咁但係呢兩隻一定要有一隻咯，係嘛？係啦。既然咁易刷啦，我就覺得不妨 aim higher 嘅，就至少4隻 UR 開頭啦，係咪啊？係。咁就講完個手抽個 UR 機啦，咁除咗 UR 機咧，其實就仲有 UR 藍嘅，咁但係個藍出現嘅機率咧得1% 嘅啫，咁所以其實大家就唔好強求啦，唔好夾硬話刷手抽一定要刷到00嗰隻 UR 藍先至開始嘅，如果唔係就好難搞，係啊就爆肝都唔係爆肝咁簡單，有一隻咧就係正史系列啦。另外一隻就獨立時間線系列嘅運載基地2嘅藍咧，大家都可以輕易到3突嘅。想用 X 多啲嘅，咁就梗係獨立嗰個啦。係啊，冇錯。係啦。咁如果係莎莎比嗰隻就應該係另一隻啦。係啦，所以就好明顯知道大家應該點樣選擇。係咪？咁所以兩隻都有噶啦。咁就大家就唔使花太多心神去喺嗰隻藍嗰度啦。跟住我哋就講每日個流程啦。佢 menu 佢個界面有好多嘢，所以大家可能一開頭嘅時候都唔係好知道應該點樣做。每一日開始嘅就梗係拎咗個禮物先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咧，第二樣嘢咧就去個人基地嗰度攞翻嗰啲補給品啦。因為佢每3個鐘頭會更新一次補給品嘅。咁攞完之後咧，咁就記得每一日必定要做嘅事咧，唔係打主線。係打晒嗰啲強化培育關卡，因為前期大家會頗缺錢嘅，咁強化培育關卡嗰度其中一個關卡咧就係打錢嘅，咁所以每日得3次機會嘅啫，咁所以就每日更新之前記得打晒佢啦。咁另外嗰3個關卡咧，分別就係機體嘅升級啦，角色嘅升級啦。同埋戰艦支援人物係啦，戰艦支援人物嘅升級嘅。我有陣時會覺得打角色係緊要過機體嘅，因為機體係易升過角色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就睇自己情況去做啦。咁但係當然能夠呢一度呢12關全部打晒就最好啦。打得唔高嘅打一次1級 auto 咗佢都 OK 嘅。同埋你可以略過啊嘛。即係打完之後，嗰次你攞3星就可以略過噶啦嘛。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大家記緊啦。咁第3樣嘢啦，都未係打主線住，我就覺得係睇住個使命嚟做人啦。個初級者使命、中級者使命去到上級者使命咧，呢一個就最好就盡快上到去上面啦。因為上到最頂咧有張 UR 券送俾你。係啊，2張。一張係 UR 機體，一張係 UR 戰艦，係啦，咁所以就大家我諗都好想攞噶啦，係咪先？咁所以就好重要啊，係啦，所以就盡量去啦呢一個，係啦，咁跟住再下一點咧，就係講緊強化啦，強化機體同角色係至關重要嘅，係因為直接影響你個人生有幾好過，即係當你如果可以打到 UR 嘅話，即係可以刷夠 UR 用嘅話咧，其實你啲 UR 升到上去，我諗60級左右，其實就幾好打嘅。前期嗰度就可以好輕鬆咁樣過。係啊，咁所以升級係比打主線重要嘅。你打主線亦都會幫到你升級嘅。咁但係就培育關卡嗰度帶到俾你個升級個效果係比主線好嘅。好多 YouTuber 咧都建議大家要用石去換體力嘅。我就未感覺到個好處咯，暫時就係啊。好處一定有，但係我諗如果大家本身係同我哋一樣唔太乾嘅話咧，呢一步其實你唔需要做。係啊，我未去到嗰個位，呢一刻都係暫時都仲係嘅。有機會，因為我哋打得慢。佢嗰個
體力上限個基數好低嘅，係隨住你升 rank，你會慢慢咁樣加。冇錯，我上限係80，係啦，你係幾多？70。咁所以佢每一 rank 應該係升5，係啦。如果大家冇需要嘅，真係唔好嘥啲石去換體力啦。因為呢一隻 game 咧講就講佛心，因為就係你好多唔使抽翻嚟嘅 SSR 都可以升到一定嘅強度啦。咁但係喺送石方面咧，佢係孤寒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講緊攻略個要點啦。頭先其實我哋都已經有少少 hint 到下噶啦，就係兩樣嘢，善用 auto 同埋略過。係略過嘅情況咧，就係3星之後你就可以用略過啦。冇錯，係啦。有3個 quota， 係每一關計定係每一關你可以略過3次。你係打贏咗嗰下3星第一次，嗰下就唔計嘅。你跟住仲可以自己 auto 3次咯。係啦，係啦。唔係 auto 咁簡單啦，呢個係直頭唔使睇。係啊，係唔使經歷個戰士直接攞 reward， 咁就每一關有3次機會。係啦。咁但係咧講緊唔需要太過強求你第一次打一定要3星嘅，因為即係3星好2星好，我覺得過咗先。你過到去 boss level， 跟住就打下一個。第一個係Gundam啊，普通嘅Gundam，第二個就 Seed 啦，係啦，第三個就Z，第四個就 Wing 咯，係啦，係啦。咁所以你就順住落咁樣打落去，打到去 boss 就停。即係 auto 你 full auto 嘛，頭先你係講。咁其實佢有半 auto 嘅，係半 auto 就係你自己控制嘅回合就係你自己控制。咁到人哋嘅回合，咁佢就會幫你控制。半 auto 就係。咁半 auto 其實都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自己 auto 嗰時，自己唔 auto 嗰時咧，就係控制咗自己，因為你知 Team 1、Team 2啦 ，Team 1係快啲噶嘛，咁你將 Team 2拱咗上去先，跟住再用 auto 咧，咁你嗰件事亦都會有好處嘅，有會。坦白講，我冇試過喺人哋回合唔 auto 嘅。係，即係人哋回合一定 auto 啦，係啊，即係起碼半 auto 咯，你意思就係。係啊，即係半 auto 係基本嘅，因為真係太花時間。同埋佢半 auto 咧都有樣嘢，我都研究過，就係佢偏向會幫你揀啲最少 EN 嘅武器，係佢偏向會嘅，係啦，所以個 AI 其實還好都幫到手嘅，係啦，但係就好搞笑地，如果你 full auto 咧，佢又唔識喎，唔知點解，full auto 佢就會用最大力嘅武器一齊幫你負責，算輔助都一嘢懟埋佢咯。係點樣去釐定你嗰一關能唔能夠用 auto 咧？就係你睇個戰力啦。係啊，佢每一關都有一個suggest 你幾多戰力先夠打嘅。冇錯。當你砌出嚟嗰兩隊個戰力係高過佢所需要嘅戰力嘅話咧，你 full auto 基本上係冇問題嘅，2星3星一定都過到㗎啦。應該最起碼都2星㗎啦，應該都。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benchmark 啦。係啦，就算你嗰個戰力係唔夠，你都可以試下用 auto 嘅。咁如果唔得嘅話咧，就嘗試嗱，因為講緊前設係大家一定有Exia 或者莎莎比啦。係啊。咁其實呢一隻係你最重要嘅機體嚟嘅。咁喺 full auto 嘅情況底下咧，佢就淨係會行到最近嗰3個 unit 打爆咗佢就完㗎。冇錯。咁但係呢個係蠢蠢地嘅。係啊，呢一個 AI 係蠢蠢地嘅。係啊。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喺戰力唔夠，但係都想輕鬆地過嘅時候咧，我就強烈建議大家先喺自己個回合控制咗你嗰隻行動3嘅機體 whatever 係Exia 或者莎莎比啦嚇，咁就打去你一個你認為適合嘅地方，跟住然之後再操控一隻 support去到佢適合嘅地方，跟住其他嗰啲咧，你就可以撳翻 auto 係啦，都得去處理咧，咁就基本上你90%都過到噶啦。冇錯，呢個就係我嘅經驗之談啦嚇。係咁同埋咧分享翻嗰個強化培育關卡嗰個攻略法啦，就係大嗰隻哈魯咧，即係綠色嗰隻咧，就唔識遠程攻擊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就夾 kill 住佢，就4個方位夾 kill 住佢，佢唔喐得咧，就基本上都輕取噶啦。係，不過佢側邊嗰兩隻烤就會幫佢擋兩嘢咯，呢個就。所以係先殺側邊兩隻咯。係啦，係啦，跟住然之後就夾住隻大嘅就搞掂。係啦，啱啦，係啦。咁第二樣嘢就係頭先講到就係個使命好重要啦。係。去到中級嘅時候，大家都可能會卡住咗嗰個位咧，就係要有一個零件嘅加成。
嗰件零件咧就每一日喺 G 商店嗰度會有更新嘅。咁嗰件零件咧就有一定嘅限制啦，就係要嗰個磁條啱先可以裝到落去嗰隻機上面嘅。咁當然啦，講緊 G 商店佢需要嘅貨幣就係 GP 啦。係。咁GP 點嚟咧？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大家卡嘅位啊。咁 GP 咧就係主要係靠解體一啲機體去賺翻嚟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足夠嘅普通錢，即係 capital 嘅話咧，咁就可以用機體開發呢一樣嘢，開發最平嗰個6-1式戰車，好似係，即係高達入邊嗰個開發嘅路線圖嘅第一隻，係啦，開發咗佢，跟住然之後就去強化嗰一版嗰度解體咗佢，咁就可以攞到GP， 同埋佢會回翻少少錢俾你，係啦，咁就一路咁樣去儲個 GP 咧，咁你就可以換翻頭先講嘅 G 商店嗰一件零件啦，咁亦都可以換每月嘅強化件啦，嗰一件亦都係相當重要嘅，因為嗰個係每月限量嘅，武裝強化件，係啊，咁跟住咧就講到GQX 啦，點解一開頭大家講緊手抽嘅時候只需要4 UR 就可以開波咧？就係因為第5隻就係佢啦，係啊，GQX 其實基本上佢就係一隻弱化版嘅能天使啦，佢都有3行動嘅能力，雖然攻擊力冇咁高，亦都只得一招，係啦，但係佢短距離咯，只得一招中啦，佢個招叫距離唔夠長。係啊，應該有3格嘅距離嘅。係啊，距離唔夠長咯，唯一一樣嘢我覺得係啦，咁但係就足夠好用啦，我覺得。可以頂住先嘅，一定係。係啊，咁最後啦就係開發啦。前期一個比較 suggest 大家去開發同埋強化嘅 SSR 就係 G3 啦。係啦。G3 其實係純粹係首先佢 SSR 啦，同埋佢有三個武器咯。距離都叫有遠距離嘅武裝嘅，都叫有。係啊，所以其實佢都係一隻幾平均嘅實用。係啊，實用嘢咯。係啊，真係平均實用嘢咯。係啊。但係呢一個我覺得就應該係去到中期之後，大家先會開始考慮嘅問題嚟嘅。係，因為一開始咧，大家都應該係會集中升翻晒自己啲 UR。一定係啦，係啦。到最後啦，更新嗰個密度同埋佢出 event 嗰個強度都好重要嘅，係啦。咁嚟緊就係，其實佢都更新得好快啊！啱啱開咗 server 無耐，22號咧，即係可能呢條片都未出，都未咯，因為係咯，都未到，係啦。無論如何，22號盡快出，係啦。22號就已經有個限時嘅 event 啦，就係 GQX 嘅紅色高達。係4月30號就已經有主線故事嘅更新啦。Gundam Seed 嘅 Recollection 啊，即係佢話Seed 同埋 Seed Destiny 中間嘅故仔啊嘛，應該係。係啊。佢有翻以前 G-Gen 嗰種韻味喺度，佢有啲嘅，不過佢又撈咗少少機戰嗰啲 feel 咯，係啦，即係佢有嗰啲有少少咩加工啊、加速啊、剩啊嗰種咁樣嘅玩法。角色本身嘅 EN 消耗啊，係啊，以前 G-Gen 就冇呢啲所謂嘅精神嘅，係啦咁樣咯。如果佢畫面有多少少喐，我會更加願意去睇落去咯。而家就好容易你就會 skip 鬼咗。不過容量可能因為有啲限制問題啦，因為都咁多作品，一開波我哋未講，因為一開波要 download 9GB 嘢啊嘛。係啊，即係喺你做呢個手抽之前，一開波就要裝嗰隻 game 再加9GB 嘢。係啊，所以佢重刷唔使你重新 download 已經好好噶啦。係啦，即係如果你係咁重新 download 9GB 嘢咧，你應該會即刻抌爛部電話，就收佢皮。係啊，好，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咁多啦。好啊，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拜拜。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中意嘅話，大家可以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下次記得睇我哋條片啊，拜拜。